有陣時人唔係唔想講自己嘅感受，而係有一啲情緒太亂太深，連自己都未必整理得到。喺好多時候，我哋一講到心理輔導，就會諗到一定要坐低開口，將所有嘢講晒出嚟。但係其實情緒並唔一定只可以用說話嚟去表達。有啲人會透過畫畫，有啲人會透過音樂、寫字、演戲、一啲劇場嘅遊戲，甚至乎只係透過一個嘅角色、一個顏色嘅表達，一個沙盤入邊擺出嚟嘅畫面，都可能慢慢接觸到自己內心真正嘅感受。大家好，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社區與你。同樣今日會由我 Dennis 同埋我拍檔 Cruz 做今日大家嘅主持。今日亦都好開心啊，邀請到一位 MFT Winnie 上嚟做今集嘅嘉賓。不如 Winnie 你同大家觀眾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大家好咁我叫 Winnie 啦，我係加州註冊嘅婚姻及家庭治療師，Marriage and Family Therapist。我都喺 CIS 嘅 Expressive Art Therapy 嘅專門裏邊畢業嘅。咁喺工作上我都會即係好多時候會用到表達藝術元素咧，融入喺我嘅 clinical work 裏邊嘅。咁我哋今日請阿 Winnie 上嚟，就當然會講下關於表達藝術治療方面嘅一啲話題啦。咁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一講到心理輔導嘅時候，我哋都係講咁就坐低啦，傾偈啦咁樣。咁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媒介嘅，表達藝術治療係其中一個嘅媒介。咁我想 Winnie 想問下你啦，如果你想同觀眾去解釋一般嘅心理輔導同埋表達藝術嘅心理輔導係有咩唔同嘅咧？咁正如一般心理輔導，好多人會叫做talk therapy 啦，好多人會覺得係一個諮詢，你要傾好多偈一定要係可能揾到解決方法咁呢個情況嚟講咧，有啲嘅缺陷嘅，因為有時我哋嘅大腦更太過清晰我哋講嘢可能會係隱藏咗我哋其實潛意識裏邊一啲嘅唔想表達俾人知嘅嘢，又或者我哋太過理性，又遺忘咗我哋嘅感官感覺嘅，咁表達藝術就可以衝破咗呢個障礙啦。因為透過藝術，我哋會翻返去孩童時期嘅比較 creative 啦，比較 playful 嘅嗰個狀態。咁嗰個咧就可以拆開一啲我哋理性嘅框框。咁另外一方面咧，有啲人就可能好難講尤其是可能亞洲人啦，好多時好難講感覺咁面對好多亞洲嘅受眾嘅時候咧，咁都係就咁講咧，可能好難幫到佢哋。但係表達藝術咧，因為又係可以拆開一啲框框啦，佢哋會比較 relax， 比較 free， 咁有機會可以帶到佢哋去留意到自己嘅想法感受咁樣咯。因為我就好多人都會講到，一講到表達藝術治療，可能就係畫畫或者其他人，但係自己對於心理輔導就已經本身有一個嘅門檻喺度先啦。再講到我唔識畫畫嘅喎，我畫畫唔靚嘅喎，乜喎，咁會唔會再多咗一個嘅恐懼喺度咧？你自己觀察係點樣啊？咁當然我哋就要幫 client 去明白我哋做緊啲咩啦。咁我譬如我留意到呢個 client 可能有機會係 benefit from 呢個表達藝術治療嘅，咁我先係會同佢即係有啲簡單啲開始啦，可能用下一啲 image 啦。我好多時唔知因為我自己嘅性格或者 instinct 啦，我好多時同人傾偈就會有個 image 出咗嚟，我會同佢講有個 image 出咗嚟係咁，咁佢會感覺到其實我哋講嘢唔係就係講呢件事嘅喎，有啲嘢可能係可以講夢咁樣，亦都係其中一種我哋會傾到啦。可能係拆開少少佢哋嘅框框，唔一定要係講現實發生緊嘅事情，唔一定係講理性。咁當我慢慢去拆開嘅時候，有一個點，我覺得真係帶一啲嘅可能比較 structure 嘅 arts media 嘅時候，我都會同佢講我覺得我哋可以試下呢樣嘢咯。咁當我都會同佢解釋。我哋如果用畫畫，譬如用油彩，我哋嘅 goal唔係畫一幅靚嘅畫，咁我都會同佢即係我比較都 humanistic 嘅，我都會同佢講我自己都畫畫好差，但係我幾中意玩 colour 同 shape 咯。咁當我哋用人與人嘅溝通，我唔係好似高高在上同佢講，通常佢都會受嘅。我都冇遇見有人係真係
堅決唔得嘅，因為我會 test 咗 water 先，我會感覺到當然有一個relationship 會好啲啦。我唔會一嚟第一次見佢就叫畫畫，係咪好似 test 佢咁？係咪？係即係提出一個邀請咁樣。咁我都補充少少，因為我自己就係戲劇治療即係方面嘅一啲，有陣時都會將戲劇就列入喺我自己工作裏面。我都會同我啲即係個案講話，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都會玩遊戲，即係我哋都會扮爸爸媽媽，我哋會扮我係老師，我係乜嘢，你係同學仔咁樣。但係細個嘅時候，我哋從來都唔會去懷疑我唔係老師，我唔係爸爸，我哋就信㗎啦，就係呢個。但係大個咗之後，我哋反而唔識點樣玩啊，唔識點樣去享受嗰個過程。咁其實表達藝術治療同埋戲劇治療裏面，我哋去着重嘅都係喺個過程裏面，我哋享受咗，然後去將我哋嘅一啲情緒啊、心情啊，或者唔可以用語言嚟去表達嘅嘢，去表達咗出嚟。係啊。咁一般嚟講啦，即係表達藝術治療入邊啦，有包括啲常見邊幾種啦？咁頭先阿 Cruz 啊，你都有提及到畫畫或者用戲劇或者顏色或者唔同嘅圖案。咁一般嚟講喺入邊呢個表達藝術入邊啦，咁其實有邊幾種咧？咁首先視覺藝術啦，即係頭先講畫畫啦，係咪？戲劇啦，另外就有舞蹈一啲嘅運動啦。有時舞蹈唔係一定係跳舞嘅一啲嘅肢體運動啦，我哋都即係會 include with 係 dance and movement 咁樣啦。另外音樂啦咁另外仲有寫作書寫同埋有時會係用 poetry 咁樣咯，即係啲 creative writing 咁樣。係啦。好，咁唔該晒阿 Winnie 同我哋略略咁解釋咗表達藝術治療同一般嘅心理嘅治療係有咩唔同。咁我哋而家休息一陣，下一節翻嚟再講下呢個嘅表達藝術治療嘅方式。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夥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表達藝術治療唔係上藝術課程，亦都唔係需要你識畫畫、識得做戲或者有啲乜嘢嘅藝術天分。重點從來都唔係作品本身靚唔靚，而係喺創作同埋表達自己嘅過程入邊，你可唔可以慢慢咁聽到自己內心嘅聲音，理解自己嘅諗法。歡迎大家嚟到呢一節嘅社區與你啊！咁啊 Winnie， 我知道你本身咧工作上咧對呢個表達藝術嘅治療入邊都好常用啦。咁不如同大家分享下你自己嘅個案啦。咁表達藝術方面咧，有個人啦、個人治療啦，同埋小組裏邊都會用到嘅。咁不如我講啲比較可能大家會有興趣啲㗎啦。小組方面啦，咁我公司咧就會有時會同一啲音樂治療師合作啦。咁我就會幫手做一啲 support group， 喺中間我都會用表達藝術去聯繫即係讓到參與者都可以即係去 process 佢哋嘅experience 啦咁樣。我會帶一啲老人家小組啦，咁好多時都會係華人啦，亦都有係其他亞洲人，可能菲律賓亦都好多嘅。有幾個經驗係幾有趣可以講下嘅。有一次我哋去帶一個小組，全部都係華人啦。我哋想去佢哋去聽首歌，就然後畫一啲畫，就表達下佢聽我個音樂，佢有咩感覺，會唔會同佢平常嘅經歷有關呢？當然我哋之前都做咗好多嘅 sessions 去，即係所謂頭先講嘅 break down 佢哋嗰個即係guard，或者佢哋唔會覺得好緊張啦，已經信咗我哋，即係識咗我哋啦嘛。有啲人就好自然地，我哋話畫畫，佢係畫畫啦。有人講話我畫唔到，我寫字。即係我見到其實佢 naturally 知道佢可以用唔同嘅嘢去表達，講未必講得咁好，或者寫亦都係退一步啦，唔會咁 front 係咪？即係會唔會咁好似你要好 active 去講一啲嘢，好似講個 speech 咁。佢比較 subtle 寫低一句關於佢嘅感受。
我留意到一樣嘢咧，好好嘅，就係咧用音樂作為一個嘅切入點，係然後就讓參與者去有一個自己 reflect 嘅一個時間。係咁用音樂嘅呢一樣嘢，你哋喺選歌方面咧，會唔會有啲乜嘢嘅考量？咁通常睇下嗰個受眾啦，都係咪？咁老人家尤其是如果我哋知道佢係某個 culture 嘅，我哋有時會揀一啲合適佢哋嘅嘢啦。亦都有時我哋反過嚟係邀請佢哋去揀嘅。亦都有試過係我哋嗰個 session 係叫每一個人去預備一首歌，可以係唱出嚟或者 play 俾我哋聽咁樣啦。咁係關於佢最近嘅感覺嘅。咁有啲人聽到就我識呢首歌，佢又有 relation；有啲人冇嘅，但係又會能夠明白，唔需要嗰人講好多，佢講幾句就已經大家都明白。因為加上佢哋都係差唔多年紀啦，係咪？所以我覺得歌曲嘅呢一樣嘢，大家可能就會即刻諗起嗰個年代，有啲文化上面嘅共鳴啦。如果唔係咁，亦都有歌詞上面嘅一啲內容上面嘅共鳴。咁我好好奇啦 ，Winnie， 你帶呢啲 group 嘅時候啊，即係喺華人社區入邊啦，你覺得第一次佢哋參加呢啲叫表達藝術嘅 group 嘅時候啦，最困難係乜嘢咧？佢哋通常會講我唔識㗎喎，就抗拒先，一開始就抗拒咗啦咁樣。我唔識㗎咁樣，係啦。咁有時我哋嗰個位係同音樂治療師合作啦，我哋係有個 goal 就好似上每個星期上課咁樣嘅。咁最後佢哋有一個有個表演咁樣嘅。咁我哋都會即係verbalize 係一個 party 啦，就係慶祝啦。咁但係就好多人先嚟就話我唔識㗎喎，又唔識樂器，我乜都唔識㗎喎咁。咁我就係慢慢去由少少嘅部分開始啦，教佢哋節奏啊，用啲簡單嘅樂器咁啊，就即係幫佢哋去減低呢個恐懼啦。咁當然呢個就係我 partner 主要為主，因為佢係音樂治療師係咪？咁我嘅職責就係我會係好多時喺中間嘅，我負責呢嘅 session 就會係用guided imagery 啦，又係用翻唔同嘅 intermodal 嘅 arts 啦。咁有 image 有顏色我喺我講嗰個 script 裏邊有加落去聲音譬如聽到樹嘅聲音我會用一啲敲擊樂咧就營造嗰啲聲音，咁咪俾佢哋又多一層嘅感覺其實我係都識得用音樂去做一啲嘢嘅。加上即係當佢多啲 exposure with 可能簡單嘅樂器佢覺得有興趣玩下呢啲敲擊樂係唔需要 theory 噶嘛，我哋唔需要學樂器噶嘛，係咪？佢哋可以咁樣去做到咯，係啊。我有多兩個問題嘅，咁一個就係嗰個小組大概維持幾耐咧？呢一班人大概會嚟幾耐之後先至會有呢個成品啦？通常有10個星期啦。10個星期係啦，咁我哋都做咗幾 round 㗎啦，係啦。咁10個星期組，咁我就中間會可能會係去 witness 一次 co-facilitate， 另外就會再 facilitate 2次咁樣咯。明白。咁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見到呢一班嘅老友記咁樣，由第一節同最後一節嚟嘅時候，最大嘅嗰個轉變係啲乜嘢？即係最令你覺得哎呀真係好啦嘅一個得着係啲咩？通常佢哋都會話 relax 咗啦，好多時都係即係因為佢哋學識咗點樣呼吸學識咗點樣去運用，譬如佢哋路過見到嘅樹木，佢諗起guided image 入邊嗰啲嘅元素啦。即係佢會平日嘅生活亦都多咗識得用音樂同埋同環境接觸啦。通常佢哋都會係開心咗啦，覺得自己識得多咗點樣講感受啦，表達得好啲啦咁樣咯。係咁喺日常生活當中發現美有一對可以即係觀察到發現到美嘅眼光。咁唔該晒Winnie 同我哋分享你一啲嘅個案啦，同埋講下表達藝術嘅治療入邊點樣幫佢哋表達自己嘅情緒多少少嘅。我哋而家休息一陣，咁一陣間再翻嚟同大家講下喺屋企或者係自己私人時間點樣利用呢啲表達藝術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情緒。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伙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對一啲小朋友、青少年，又或者經歷過創傷嘅人嚟講，唔習慣用言語嚟去表達情緒，其實係一件好正常嘅事。而表達藝術治療嘅呢一種方式，有陣時反而會更加安全、更加自然，因為有陣時唔需要一下子講得好清楚，
只要你開始用一種方式，將心入邊嘅感受慢慢咁帶出嚟，療癒就可以慢慢開始。歡迎大家嚟到最後一節嘅社區與你啊！阿 Winnie 啊，咁我想問下，如果觀眾啊或者其他人有興趣，即係想了解表達藝術治療啦，咁佢哋自己私人時間或者自己屋企有冇啲嘢可以做到咧？咁首先就係可以俾自己同日常生活裏邊可以多啲創意先啦。即係我諗創意就係我哋睇到每一樣嘢都可以諗到佢多過淨係嗰件物件嘅本身啦。咁我諗譬如有時華人社區我第一樣諗到就係煮嘢食啦。其實煮嘢食都係藝術啦。我哋而家都有個 term 係 culinary arts，甚至喺我讀書嘅時候我都諗其實 culinary art 可唔可以at some point 成為其中一個特定嘅 art 咧嘅 media 咧喺我哋大嘅 expression art 嘅 feel 裏邊。咁呢個正如即係中國人啦，亞洲人成日講話中國人啦，即係講色香味係咪？其實呢就色香味就係我哋嘅感官唔同嘅部位係咪啊？即係如果我哋喺平常嘅煮嘢食嘅時候、食嘢嘅時候，我哋多啲留意，其實都可以表達到，無論係我哋整一樣嘢食俾屋企人或者朋友嗰個心意啦，或者自己去食嘅時候，都會多咗一層嘅興趣咯。係咪即係眼睛食先啊嘛？係咪有研究表達，即係有研究做過呢件事㗎？真係係啊。咁另外嘅就係我諗我哋可以喺行下出邊外邊環境，譬如散步啊，都可以透過留意唔同嘅樹木啊、花草啊，佢哋嘅形態啊。好似頭先講話睇下都靚，我覺得世界都美好啲係咪？即係呢都係日常可以做到啦。譬如有啲人中意手工類型嘅，我諗亦都係返亞洲人嘅culture 裏邊啦。手工譬如車衫啊，即係上一代可能甚至而家都會我媽媽以前都會織冷衫啊，我自己都有興趣做一樣嘢。即係我諗喺呢啲我哋平常會做到嘅嘢，我哋以前可能唔覺得呢個係藝術。有啲人甚至覺得我都唔係好 creative，即係我跟住嚟做啫嘛。但係其實有呢個心意，藝術都唔一定限制咧要創新嘅，係咪？係一個 relation 咯，你自己同外邊嘅環境一個 relation 咯。咁其實好多生活嘅藝術，所謂唔同嘅範疇、唔同嘅事情啊、活動啊，如果我哋抱住呢個being present 啦、connecting 啦，呢一個狀態或者一個想法，其實都會可以幫到我哋表達到情緒，或者係可能可以 regulate 我哋情緒咯。我知道今日阿 Winnie 仲帶咗一個活動咧，就同我哋一齊嚟玩下嗰啲蠢蠢欲試啦，已經係啦。跟住講到可能喺撇除咗講嘢呢個即係框框底下，我哋可能可以 creative 啲嘅，有一個嘅活動，可能觀眾有興趣都可以一齊做啦。咁關於你嘅名嘅，咁因為名同我哋嘅自我認同好大關係啦。咁我會或者 offer 你兩位好似係個 last name 係一樣嘅，係咪？係啊，都係姓陳嘅。咁可能你哋可以配合一組啦，去試下將你 CHAN 呢4個字每一個英文字母作為一個英文字嘅開頭，去寫一啲嘅正面嘅 quality。你其實係 offer 俾自己同對方，因為你兩個一齊做係咪？咁如果觀眾你都想參與，可能寫得，如果你有英文名或者你中文名都可以。你可以諗下你個字可以配喺一個詞語裏邊係成為一個正面嘅一個形容詞嘅咁可能你都可以感受下點樣去喺唔需要 training 嘅底下，你感受到藝術嘅樂趣。OK， 好，咁我先啦，好，係啦，咁第一個就係詩啦，咁我當佢係一個禮物咁樣，我想送俾阿 Dennis 你嘅，因為我哋大家嘅 surname 都係一樣咁樣姓氏。咁我第一個諗到嘅咧就係有創意 creative， 咁我覺得即係 Dennis 你都係一個好有創意嘅人，我哋好多時候喺合作嘅時候都可以好臨場咁樣就發揮咁樣。咁我就想將呢一個 creative 首先送咗俾你先。多謝 Cruiser。咁我下一個 H，咁呢一個我覺得形容我哋都好好嘅，就係叫做 happy。
咁我覺得我哋成日都帶到開心或者歡樂俾大家，所以我覺得呢個形容我哋都幾合適嘅。係咁樣得唔得啊？係咪咁樣啊？好好，係我哋可以互相送俾對方又得係咪啊？好，跟住啦，我繼續 A 嘅話咧，我諗到我哋今日嘅話題就係表達藝術治療啦。咁我就諗到 artistic。係啦，咁我哋即係將呢一個嘅藝術嘅觀感帶入去我哋嘅生活當中，咁啊都希望我哋可以一齊培養。咁啊，第三個就 artistic。好，咁啊，最後一個 N 啦。咁呢個詞我就覺得都對我哋今集嚟講，或者我哋平時工作上咧都好重要嘅，就叫 nurturing。即係我哋三個嘅職業方面啦，職業就係 nurturing 係咪？係就係 nurturing 下一代或者 nurturing 身邊嘅人，就覺得好適合於我哋今日嘅題目。哎呀，好多謝阿 Winnie 即係介紹呢一個，我自己做完之後我就已經即刻感覺到好多嘅正能量。係啊，而且我好中意就係嗰種就係兩個一齊去做，或者個小組裡面去做嘅時候就係我發覺到對方嘅一啲發光點，然後當禮物咁樣送俾對方，咁大家都有一個互相嘅肯定。咁對我嚟講就覺得有機會可以表達自己，因為好多時候冇呢啲咁嘅機會，無啦啦同人哋咁樣，哇！我仲要攞個形容詞形容下你先。其實有一個活動或者 activity， 大家同身邊嘅朋友一齊玩。一來又有個話題，二來又同大家帶來嘅正面或者個正能量俾大家嘅。係啊，尤其是喺華人方面咧，好多時候即係好別扭嘅。我講自己讚自己喎，好似好講唔到出口讚其他人喎，唔係好得。但係當有一個嘅活動就係呢一個就已經係個遊戲嘅規則啦，你要跟住嚟玩嘅時候，我哋最叻就係跟規則嘅。所以呢啲就真係好啱啊！係啦，冇錯。咁啊，好多謝今日 Winnie 同我哋大家分享咗好多唔同嘅表達藝術嘅治療啦，同埋今日帶咗一個咁簡單但係好有趣嘅活動同大家玩嘅。唔使係，多謝 Winnie。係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集同樣時間同大家見面啦，拜拜。今集同大家介紹嘅書名叫做《藝術治療：心理專業者實務手冊》。呢本書咧主要介紹咧就係藝術治療啦背後嘅心理嘅理論啊，同埋實質嘅應用啊，去講下點解利用呢個創作、圖像同埋非語言表達去幫助人哋處理佢自己嘅情緒啦、創傷啦同埋內心嘅經歷。咁呢本書入邊咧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藝術嘅治療技巧啦，同埋個案嘅例子。同樣去到講下點樣利用創作去增加自我覺察、情緒表達同埋心理療愈。雖然呢本書咧比較專業，但係其實好適合幫大家理解下，有時候情緒未必要直接用口講出嚟，而藝術其實可以成為一個安全表達嘅方式。咁啊 Dennis 咧就介紹咗一本比較即係專業啦、學術性嘅書啦。咁我想介紹俾各位呢本書咧係比較喺現實生活當中我哋可以去運用嘅。呢本書裏邊有好多嘅一啲練習，大家咧可以跟住呢個練習嚟去做。咁呢本書其實係一個美國嘅作者 Julia Cameron 咧去寫嘅，咁叫做 The Artist Way。咁其實佢亦都翻譯咗好多唔同嘅版本啦。繁體嘅書名咧就叫做《創作是心靈療愈的旅程》。咁而簡體版方面咧，簡體字方面咧就叫做《創意是一筆靈魂交易》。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啦，可以去睇一睇啦。咁入邊有好多唔同嘅一啲exercise 一啲練習，譬如就係morning pages 啊，建議你喺朝頭早嘅時候可能就隨意咁書寫一啲嘅時間5分鐘咁樣。咁咧亦都有一個我好中意嘅一個活動咧，就叫做係 artist day 啊。咁就每一個禮拜裏面咧抽少少時間，就係約自己去做一啲有藝術啦、有療愈方面嘅一啲活動，你可能去參加一個展覽，或者可能去睇一套電影咁樣。咁呢本書我自己睇過嘅，我真係誠意推薦咁樣，都可以跟住入邊嘅練習嚟去做咧。咁喺現實生活當中咧，我哋都知道其實創意唔係一個天分，而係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嘅一份生命力。咁啊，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都可以揾嚟睇一睇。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伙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